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，我哋會繼續做我哋嘅互動式面板，而呢個呢，就係我哋今日嘅製成品嚟嘅。咁我哋將會做一啲簡單嘅圖表啦，其中呢，就會包括到呢一個呢，與去年同期嘅比較嘅。因為呢，有部分嘅業務呢，可能會係有個季度性嘅一個影響嘅，即係話舉個例子啊，佢由6月去7月嘅時候突然之間大升，咁係咪代表嗰個公司就好犀利呢？其實唔一定嘅，因為佢可能原來7月係佢嘅旺季，所以呢，好多時我哋要再睇埋就係佢同上年嘅7月比較係咪都係增長啊？咁用一個與去年同期嘅比較呢，先至係一個最準確、最全面嘅一個分析嚟嘅。咁大家打翻開上一堂嘅檔案，然之後呢，我哋會繼續一齊去做落去。大家呢都可以去到我嘅網上商店嗰度下載翻相關嘅材料嘅。咁我哋首先呢會做咗呢個嘅毛利率百分比先嘅。咁佢呢係會跟住我哋嘅數值呢從而變色嘅。你會見到如果佢係一個正常數值呢，就會係綠色啦。咁如果佢係一個比較低嘅百分比，就會顯示個橙色。咁跟住仲有就係紅色呢，就會顯示個負數嘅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會嚟到 calculation 呢一頁，然後我哋要揾出我哋嘅 GP percentage 嘅。咁毛利率點樣計呢？毛利率就會用到個毛利除以我哋嗰個嘅合約，再加 field 生括號 enter， 將佢轉成百分比。咁我哋需要做一個咁樣嘅表格喺度呢，去判斷個顏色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輸入一個假嘅數值先，我哋呢度輸入-10。呢度呢就輸入10，跟住呢度呢就輸入25，然後我哋插入文字方塊，然後個內容就會等於翻 calculation 呢一頁嘅紅色呢個位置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將佢變成紅色，然之後變埋粗體，個字形呢就會用 Calibri， 大細呢就會用到15嘅 Enter。咁我哋首先呢就會將佢變成紅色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再複製貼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下一個呢就會用到 D10 嗰個格仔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複製佢嘅格式先嘅。咁跟住呢，呢個呢就唔係紅色啦。咁呢個呢就會係橙色嚟嘅。最後我哋再複製貼上。咁跟住呢，呢個就會等於 D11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同樣都係複製格式貼上。咁跟住呢，呢個就會係等於深綠色嘅。然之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揀晒3個文字。然之後撳翻個置中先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撳個圖形格式，將佢對齊，靠左對齊，然之後呢就靠上對齊，佢哋3個數字呢就會完全搭埋一齊噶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變成一個群組，組成群組咁樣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將會去做一個嘅 if 嘅函數嘅。咁我哋等於 if 如果我哋 GP percentage 佢係細過0嘅話呢，即係細過呢個上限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顯示翻嗰個 GP percentage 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乜嘢都唔顯示。生括號咁 enter， 以防佢有 error， 所以我哋會加入 if error 嘅函數。然之後如果係 error 就乜嘢都唔顯示嘅。然後橙色呢就係呢一個嘅公式，然後綠色就係呢一個嘅公式嚟嘅。我哋試一試佢，輸入-10，然後我哋輸入10。跟住呢，再輸入25，我哋測試已經完成啦。記得改翻個毛利率嘅公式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測試下啲數據啦。咁譬如撳下唔同嘅數值咁樣，睇下佢會唔會跟翻我哋嘅設定呢，從而變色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會做一個咁樣嘅表格嘅。咁我哋嘅 display 就會係揀翻呢個嘅數值啦。咁然之後個 remain 呢，就會用到 100% 減翻呢一個嘅。咁我哋呢就會有啱啱好 100% 喺呢個位置喺度，咁呢個呢就係會顯示嘅數值啦。呢個呢就係個餘數嚟嘅。咁我哋呢揀咗我哋嘅數據先，跟住呢我哋就撳建議圖表，所有圖表，跟住呢嚟到呢個橫條圖，做呢個百分比，跟住之後撳確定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 delete 晒呢個圖表所有嘅嘢佢，然後我哋連個背景顏色都唔要嘅。跟住呢，連個外框都唔要，然後我哋將成個嘅表格剪下貼上嚟 dashboard 呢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去拉下個位置咁樣啦，將佢調整到係啱啱好係呢個格仔呢度嘅，然後我哋插入文字方塊打100
percent。然之後我哋將嗰個嘅字形校到得返5嘅啫，跟住呢，我哋將佢調整個位置，拉到嚟呢個位置呢度，再複製貼上，加埋0% 喺度，咁0% 呢就會擺喺底呢個位置喺度嘅。咁我哋呢會做一啲數值嘅顯示嘅，咁我哋將唔同嘅 project status 嘅數字呢顯示喺呢一個位置呢度。我哋首先會加入一個新嘅 pivot table， 複製貼上。然之後將 project status 拉到嚟左下角，然之後 project number 拉到嚟右下角，然後我哋嚟到 calculation 喺度，我哋加入3個嘅標題，分別就係 open、complete 同埋 cancel。然之後我哋揾翻相關嘅數值，嗱呢個呢就係 open， 我哋撳 enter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響呢個公式入邊最尾呢個位置，我哋唔好鎖死一個嘅數值，我哋呢就去揀翻呢個格仔呢度。咁跟住我哋撳 enter， 將佢複製貼上，咁下邊嘅公式呢就會自動搜尋翻相關嘅資料噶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會去複製一個嘅文字方塊，我哋貼過嚟呢個位置呢度。咁跟住呢，入邊嘅內容就會等於翻 calculation 嘅呢一個格仔嘅。咁我哋會將佢複製，咁跟住呢，呢個呢就唔係 A15 啦 ，A16， 跟住再複製貼上。咁跟住呢，呢個就會係 A17， 然之後我哋調整個大細做8，跟住呢就加入陰影，然後我哋嚟到插入圖案，然之後加一個直線俾佢，我哋會喺呢個中間加一個直線呢去分隔佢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又再複製，今次呢，我哋呢個就會等於翻嗰個數值嘅。咁我哋就等於，然之後翻嚟 calculation 喺度。撳翻呢個數值，然後大細我哋會用到15，然之後我哋會用到粗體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哋會用插入，跟住呢撳圖示，然之後呢拉落嚟較低嘅位置呢度呢，就可以加入一啲相關嘅圖案嘅。然後我哋將會做一個橫條圖，咁樣去睇翻唔同嘅公司佢唔同嘅質素嘅項目嘅分佈究竟係點樣嘅。咁我哋首先呢會加入一個新嘅 pivot table 先，咁我哋呢就會將 quality拉落去左下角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將個公司名擺上右上角嗰度，右下角呢繼續係 project number。嚟到 calculation 呢度，我哋呢就將相關嘅數值揾翻落去先。咁我哋就會將實力工程佢嘅bad 嘅一個嘅質素呢就擺喺呢度。咁記住啦，我哋呢度呢就唔好呢就淨係用一個譬如實力工程咁樣，我要喺呢度搜尋翻嘅。咁我哋會做翻個鎖定啦，咁我哋鎖定翻個 row 喺呢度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度呢就會用個質素嗰個 quality 就喺呢度，咁呢個呢就要鎖定嗰個 column 嘅，咁跟住我哋複製，然後我哋貼上去餘下嘅位置嗰度，然後我哋加入圖表，揀晒我哋嘅數據先，去到建議圖表，所有圖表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用到橫條線，我哋會用到呢個咁樣嘅樣嘅，咁跟住我哋就咁確定。我哋調整一下個格式，我哋首先呢就唔填滿啦，所以係透明嘅，亦都冇外框。跟住呢，我哋啲標題啊等等呢啲呢，我哋就會 delete 晒佢，包括後邊呢嗰幾條線嘅。咁跟住仲有下邊嘅呢一啲嘅呢啲嘅 title 啦，我哋都會 delete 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調校嗰個嘅格式啦。嚟到呢個位置呢度呢，可以睇翻佢嘅間距嘅，我哋會校佢做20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個顏色嗰方面呢都要去做一做嘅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嗰個嘅外框呢會俾白色佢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就要逐個都去揀嘅。咁我哋全部都揀白色嘅外框俾佢。咁然之後呢，仲有啦，我哋全部都要想要陰影嘅，咁所以全部都要揀一揀個陰影嘅。然之後我哋揀最左邊呢一格。然之後就右 click， 我哋加入個資料標籤，跟住呢，我哋個資料標籤呢，我哋就淨係會要個類別名稱嘅啫。咁我哋要將佢變做字形要變做白色啦。咁跟住呢，將個字體校做5。咁跟住呢，佢個位置呢就會喺基層內側嘅，將佢拍晒左邊呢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會做呢兩個嘅 bar chart， 一個呢會代表住收入嘅數字，一個呢會代表住項目嘅數量嘅。咁我哋首先呢會做咗個 pivot table 先嘅，複製貼上，我哋將公司擺喺左下角，
然後拉走我哋個 quality。右邊呢度呢，右下角就係嗰個嘅 project number 嚟嘅。然之後我哋再複製，再貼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唔係要個 project number 啦，我哋將個 contract amount 嗰個收入嘅金額呢拉去右下角呢度。嗱，咁我哋呢喺 calculation 呢度呢去做翻一個相關嘅表格先。咁我哋第一行呢會列出個公司嘅簡稱，然之後呢先至寫翻佢個全名喺度嘅。咁啊連結翻啲數據先，我哋咁等於我哋翻到嚟 pivot table 呢度。咁呢個呢就係項目數嗰個項目數目嚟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同之前一樣啦，唔好真係用一個公司名去搜尋，我哋用翻呢個儲存夾入邊嘅內容。咁 enter 複製貼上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嗰個嘅收入同樣都係咁樣，等於 pivot table 去到呢度。咁我哋唔好用嗰個公司嗰個名，等於我哋揀翻嗰個嘅儲存夾入邊嘅內容，將佢複製貼上。咁我哋而家加入圖表啦，我哋揀咗個公司嘅簡稱先，揀埋項目數目，然之後我哋就咁插入建議圖表，所有圖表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用到一個嘅直線圖，我哋揀呢一個直線圖，然之後確認，同之前一樣啦。我哋校翻啲格式先，唔要外框嘅，跟住呢都唔要填滿，跟住呢呢啲標題我哋都 delete 咗佢。呢度呢，我哋要再調整一下個格式啊，右 click 調校格式，然之後呢間佢校住100，跟住呢呢度下邊嘅標題呢，我哋太大隻啦，而家將個字體校做7，然之後呢將嗰個嘅字形呢都校做深藍色，然後呢，我哋再加翻個標籤落去先。咁跟住呢，再將個文字方塊我哋複製貼過嚟呢度。咁嗰個內容呢，就會等於翻 calculation 入邊嘅呢個格仔嘅。我哋調整一下個大細先，將佢變成8。隔離圖表做法一樣，我哋呢就複製，跟住貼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右 click。我哋揀我哋嘅資料嘅，咁我哋就會揀翻下邊呢個嘅數據嘅 ，OK。然之後我哋右 click，我哋新增我哋嘅標籤，咁跟住呢，我哋點一點我哋嘅標籤，我哋嘅數值嘅格式呢，我哋會咁樣嘅，用呢一個 code，然之後撳新增，咁跟住呢，我哋要調整一下啲顏色嘅，同埋仲有呢，我覺得呢都係呢兩個圖表調轉位置會好睇啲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完成咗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會去做一個嘅季度性嘅比較嘅。咁你會見到呢，我哋會用翻嗰一年嘅嗰一個月呢，去比較每一年嘅增長啦。因為有部分嘅業務呢，可能係季度性噶嘛，即係譬如原來佢係6、7、8月比較旺啲嘅，咁你應該用翻6、7、8月去對比翻6、7、8月，唔應該用一個按月佢嘅增長咧去比較，應該用一個按年嘅方式去比較嘅。咁所以呢個呢，就我哋而家會做嘅一個表格啦。我哋複製一個新嘅 table 出嚟先。咁呢，我哋嗰個嘅 table 呢，將會用到個 contract date 擺喺左下角呢度。嗱，我哋移除翻個 company 先。咁我哋呢，就唔要個年份啊，亦都唔要個季度，唔要個日子。咁呢，我哋就淨係要個月份啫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將嗰個年份呢就擺向右上角呢度嘅。OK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度呢就唔用 contract amount， 我哋用到 final contract amount。咁跟住呢，確保啊呢度我哋做翻個適當嘅排序，我哋要由最新去到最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將嗰啲年份啊嗰啲複製過去隔離 calculation 呢度先。咁我哋呢要連結翻啲數據先啦，我哋咁等於。咁跟住呢，就揀翻呢度咁樣啦，跟住確定，記得我哋呢就月份揀呢一個嘅格仔，我哋要鎖定嗰個嘅 column 嘅。咁跟住呢，年份同樣都係 delete， 我哋揀上邊呢一個嘅格仔。咁記住啦，我哋都係要鎖定翻個 row 嘅呢度。咁跟住將佢複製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貼埋過去隔離嘅位置嗰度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揀晒呢度嘅數據佢。跟住呢，就會插入一個圖表，咁呢，我哋會用到最普通嘅呢個直線圖嘅。咁我哋同樣都係唔要個填滿，亦都唔要個外框，唔要個標題，亦都呢唔要後邊嗰啲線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喺呢個位置呢，就要將嗰個嘅數值呢去調校一下。咁我哋將會用到一個咁樣嘅代碼嘅，咁呢，我哋每條巴都要加入陰影嘅，我哋點一點佢
然之後喺格式呢度加入陰影，然後我哋喺下邊呢度呢加埋一個嘅總數，一個 total。咁我哋撳深，跟住呢我哋就將整年嘅數字加埋一齊。咁因為呢有時候呢我哋會冇數據噶，咁所以就會出現一個 error 啦。咁所以我哋要加入一個叫做 if error 嘅函數。咁如果呢佢遇到 error 嘅話，佢就會顯示0嘅。刪括號，咁 enter， 將呢個 formula 套用落去其他位置嗰度。咁我哋試一試佢。我哋而家用個滑鼠，淨係揀2025年，跟住撳住個 control 掣，揀埋2024，淨係揀2年啫。跟住我哋翻嚟 calculation 呢度，冇錯啦。睇到如果佢係冇揀嗰個年份呢，佢就會顯示咗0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一啲年份呢去顯示出嚟啦。咁我哋會用到一個叫做 filter 嘅功能。我哋揀咗呢一個嘅範圍區，咁然之後呢，如果呢個範圍佢係大過0嘅話呢，我哋就會顯示佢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會用到 HLOOKUP， 咁我哋呢去揾翻嗰個年份佢嘅 total 嘅，咁啊揀晒呢個嘅範圍區啦。咁我哋之後就鎖定翻個範圍區，咁佢係第15行嚟嘅，咁我哋就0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搜尋翻呢佢嗰個嘅 total 嘅。呢度我哋好快做埋個 change 先。咁我哋呢改變點樣去計，就係用新嘅數字除以舊嘅數字減1，將佢變成一個百分比。呢度呢同樣都要加翻一個 if error 嘅，因為有時呢如果你淨係揀1年嘅數字嘅話呢，咁佢就冇得比較啦。咁所以嗰陣時呢，我哋就會乜嘢都唔顯示嘅。跟住呢度呢，我哋加入一個咁樣嘅表格先。陣間呢，我哋會用呢一個表格呢判定佢係乜嘢嘅顏色嘅。咁我哋喺正數嘅呢個位置呢度呢，我哋就會控制個儲存格式特殊，跟住呢喺前面加個正嘅符號。我哋加入咗啲標題先，複製貼上個內容呢，會等於翻 calculation 呢個最新呢一年嘅。我哋呢度要改一改個格式先。我哋揀晒呢個嘅數值，儲存格式自定，跟住呢，我哋將呢一個貼上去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再複製翻啲數值落去先。咁呢，呢個我哋就會等於翻最新嗰一年嗰個數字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再複製，跟住呢一個呢就會等於翻第2年嘅數字嘅。咁我哋呢格式呢，其實可以喺隔離呢度複製嘅。我哋複製格式貼過去呢度，呢個同樣都係咁樣。跟住改變呢度呢，其實都係咁樣嘅啫。咁同我哋之前做法一樣。咁我哋就等於翻，譬如呢個格仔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我哋複製咗佢先。跟住呢，呢個就會等於翻0嗰個。再複製呢個呢，就會等於嗰個正數嘅。咁我哋好快調校咗個顏色先。咁我哋將嗰個嘅格式複製貼落去，呢個又複製貼落去，呢個都係複製貼落去下邊呢度。顏色改埋佢，呢個係紅色，呢個呢我覺得可以係深灰啦，好冇？咁跟住呢，呢個呢就會係可能係綠色咁樣啦。跟住我哋3個揀晒佢，我哋將會用到一個嘅對齊。靠左對齊，跟住呢靠上對齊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將佢變成一個嘅群組，將佢黐埋一齊，跟住呢擺喺呢個位置呢度。咁跟住呢 calculation 呢度呢，其實同之前做法一樣啦，就會係等於 if 如果呢個數字佢係細過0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顯示佢 OK， 咁啊揀翻佢先。咁如果佢唔係細過0，我哋就乜嘢都唔顯示。咁跟住呢。中間呢個呢就會等於 if 如果佢係等於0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等於翻佢啦。咁如果佢唔係等於0嘅話呢，就乜嘢都唔顯示。最後呢個呢就係等於 if 如果佢係大過0嘅話呢，我哋就會顯示佢。如果佢唔係大過0，就乜嘢都唔顯示。刪翻括號，撳 enter。咁我覺得呢，有啲小數點後嘅數值呢會好睇啲嘅，咁所以我俾一個小數點後佢嘅。
咁跟住呢，你會見到佢已經反映咗喺呢度啦。咁今堂嘅時間我哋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堂呢將會繼續去做一啲嘅圖表嘅，我哋會做2個嘅 donut chart 甜圈圖。佢亦都會根據咧我哋嘅選項、我哋嘅數據咧去顯示唔同嘅資料，去做一啲唔同嘅分析嘅。例如呢度咧呢段文字咧都係自動編寫，佢會根據住我哋嘅數字寫唔同嘅嘢出嚟嘅。下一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